家有冇中意嘅人啊？有，而家有10秒時間可以俾你同佢講2句嘢，你會講啲咩？其實我已經俾你拒絕咗，但係如果你冇女朋友，我都會繼續試下追你。真係神愛戰神嚟噶！你拍過幾多次拖啊3次啦，當時係人哋追你多啲啊，定係你追人哋多啲噶？通常都係我追人哋嘅。好神奇喎，好少女仔會追人哋，你會點樣追男仔啊？其實我都唔係好識咯，可能送嘢咯，送禮物咯，所以通常都會都幾明顯咯。即係你會直接問佢，我可唔可以做我男朋友？係啊，咁樣好容易俾人拒絕噶喎，咁你點樣先至可以確定嗰個男仔係對你有意思啊？有啲曖昧咯，我會覺得，即係佢有啲説話上，例如呢，例如有啲咩説話？可能會日日都傾偈咯，因為通常我覺得同一個男仔傾多過1個星期，即係日日都傾偈，應該都係有啲意思啊。會講早晨啊、早唞嗰啲。我都覺得係嘅，其實講早晨講早唞係真係可以幾肯定佢係中意你咯。因為女仔好少做主動啦，但係如果你俾人拒絕咗，咁點算啊？你會點樣 move on 啊？有冇試過？有。咁你點樣 move on 㗎？如果佢一日未有女朋友嘅話，我都會覺得仲有機會。機會主義者嚟㗎。但係如果佢有女朋友，我就放棄咯。